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就想教大家用一個網站版應用程式，個名就叫 Grasshopper Math。咁喺個網站嘅右邊呢，你就會見到佢有個顯示嘅影片。你見到呢，佢喺度做緊一個多項式嘅運算喎，所以呢個網站其實可以幫你做一個多項式嘅運算，甚至可以幫你解方程嘅。咁啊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哋開始一齊用。你要開始用呢，就要撳左邊呢個綠色掣 Get Start，你就去一個白板嘅位置，下邊有個輸入器可以幫你輸入你嘅應用程式你想計嘅一個方程，咁你就撳剔啦。然後我哋解方程，我哋通常就會先將呢個加一搬去對面嘅。今日睇下發生咩事咯。我哋左 click 撳住佢就可以拖拉呢一個加一，然後掉去對面。你就會發現出現咗呢一個樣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就係你天平法啦。然後我哋想將呢個加一減一計咗佢，就只需要撳一撳左 click 呢個減掣，就會幫你自動做咗呢個運算。右邊同樣做咗嗰個運算，最後將 x 嘅2呢放埋去對面變成除。左邊想約減咗個2呢，我哋有兩個辦法。第一，可以咁樣拖去上面，自己做一個手動嘅約減。如果唔係嘅，同學係想唔知道點樣約減喎，我哋可以撳一撳呢個分數線，佢都會自動幫你化簡。你就會見到原來我哋約嘅時候呢，會約一個數字嘅。右邊一樣啦，我哋拖過上面，你發現4除2等於2，所以 x 等於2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做一啲自己有一條自己嘅公式，咁點算呢？而家冇咗嗰個下方嘅輸入器咯，我哋就只需要左 click 一個空白嘅位置，然後輸入我哋想計嘅一條數，就好似右邊呢個即時訓練17咁樣，括弧 x 加3閂括弧開括弧 x 加2閂括弧撳剔好，就會有我條嘅多項式出咗嚟。咁我哋想拆括弧，咁點算呢？我哋又試下將個 x 試下乘咯。你就發現，如果我哋想將左邊嗰個數同右邊個數融合嘅話呢，我哋就要先將其中一個括弧拆開，然後將個數乘入隔離嘅括弧各一次。所以你見到 x 乘隔離個左邊嘅括弧一次，個加2都要乘隔離個括弧一次。然後我哋將個 x 放入去，你會發現兩個數都係要乘嘅。將個2放入括弧入邊，兩個數都要乘嘅。咁然後你平時見到呢個 x3。唔係我哋平時睇一個樣好唔舒服，我哋可以就咁拖拉，幫佢自動手動調一調位嘅。然後我哋試下合埋一啲數，例如呢個 x，我哋想將佢簡化，我哋只要撳一撳，佢就會變成我哋平時計開嘅 x2次啦。然後呢個加 2x，我哋想睇下佢有咩同類項，佢一齊加埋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啲數度。如果嗰個數係同佢係同類項嘅話呢，會出現一個藍色嘅框框。跟住，然後我哋放手，佢就可以成功融合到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如果佢哋唔係同類項，你會見到係唔會出現藍色框框，唔會出現藍色框框。你放手，佢都唔會做到任何嘅融合，直至到我哋揾到個藍色框放手先會做到融合嘅。咁今日教咗大家用呢一個應用程式之後呢，大家就可以翻去試下做。遇到你唔識做嘅題目、唔識做嘅功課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試下用呢個應用程式去幫下自己，去睇下自己到底喺邊度出咗錯啦。尤其是喺一啲涉及分數嘅一啲運算嘅時候啦，就例如我哋而家想做一個分數 x 除2，然後你見到2嘅分母想出翻嚟嘅話呢，我就左 click 撳一撳出邊，然後加1等於x 咁樣啦，我哋撳剔將呢個分數擺出嚟。同學成日都犯一個錯嘅就係將呢個2想乘過去對面，想即刻解咗個方程佢。咁我哋放手咯，你會發現，原來個1都要乘個2嘅，因為天平法啊嘛，左右兩邊都要乘2，而左邊係包括埋呢個加1㗎，所以除咗分數要乘2之外，個1都要乘2。然後我哋就做一個約簡，我哋撳一撳個分數線，你發現佢唔俾你約簡喎，咁點解呢？因為佢想你自己去做約簡，佢想你自己分翻開應該點樣約。然後下一步，我哋就會想將個 x 放去右邊，就變成咗右邊係減 x 啦。左邊做一個約簡，
右邊一定要做運算，你要計到答案係 x 等於2。咁呢一個應用程式呢，就非常之萬能，亦都可以幫助大家去溫習嘅時候去使用，去睇下自己到底喺個概念上有啲咩嘅出錯啦。咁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好好咁善用呢個應用程式，幫助自己去進步啦。